日咧就同大家嚟到我哋德寶如高嘅呢個219嘅呢個戶型啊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係針對一啲買別墅又覺得太大啦，咁就想買一個大平層去成屋企人一齊住。所以你見到我哋呢個戶型嘅尺寸咧係非常之大。咁整個戶型設計都係南北對流嘅。咁首先我哋睇客廳呢個部分啦。咁客廳呢邊咧係做咗接近一個6米嘅一個開間，咁當然係連埋我哋嘅一個陽台。咁我哋陽台呢邊咧，其實係做咗個非常之尺寸大嘅陽台，咁都係符合翻我哋依家對於一個現代園林啊一個住宅嘅一個要求。譬如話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擺花啦，做一啲戶外嘅一啲設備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睇翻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因為德寶如高呢個屋苑咧係由中山市嘅一個迪興實業去開發，佢嘅一個園林咧一直都係以豪華為準嘅，所以嘅話整個園林係非常之豪華。咁入翻嚟我哋室內呢邊咧，其實可以見到南北對流嘅話，就算我哋而家喺3樓咧，都係非常之光猛。咁我哋呢邊做咗個超大尺寸嘅一個餐台啦、吧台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呢邊當然啦，都仲有一個生活陽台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洗衫啊、晾衫都可以喺出邊。咁其實我哋睇咗咁耐，可以發現咧，我哋整個戶型咧入邊係非常之安靜，一啲車嘅聲都係冇，噪音係完全冇。咁整個戶型咧呢邊咧係做咗動靜分區嘅，呢邊係休息區，休息區呢邊係做咗4個房間。咁首先我哋可以嚟睇下我哋同客廳連埋嘅一個書房先。咁我覺得佢呢個書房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好，因為咧佢係連埋我哋嘅一個主臥呢邊，所以話你可以見到我哋喺呢度入嚟，我哋嘅主臥就可以做咗一個拓展嘅一個空間作用。咁再睇埋我哋呢邊咧，其實係有個衣帽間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浴缸嘅一個設計擺喺呢度。咁其實對於一啲別墅嘅戶型嚟講咧，可能都做唔到我哋呢個咁大嘅尺寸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另外嘅一個3個房間。呢個就係兒童房，可以見到兒童房尺寸都好大。同埋佢呢個戶型設計咧，整個都係做咗中央空調。呢邊係我哋嘅長輩房，層高都係非常之高，住起身係非常之舒適。咁呢邊我哋嘅長輩房都係有套間。咁總體嚟講咧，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做咗3個衞生間、2個套間嘅一個設計。